當維港兩岸嘅天際線不斷刷新新嘅高度時，廟宇喺呢個國際都會入邊，就好似時光縫隙中嘅靜默守望者，以不變嘅姿態喺金融中心嘅喧囂中，形成咗一個縈繞香火嘅寧靜角落。喺呢啲寧靜角落入邊，有一尊尊洞察世情嘅莊嚴神像，佢哋嘅雙眼睇盡咗呢個城市嘅百年喜樂。但係有冇人諗過，究竟係邊個嘅雙手賦予咗呢啲橫木最初嘅靈魂？而呢門神聖又古老嘅手藝，又點樣喺時代嘅洪流之中去定義自己嘅傳承同變遷呢？要解答呢個問題，我哋一定要追溯源頭。香港嘅神像雕刻並唔係無根之木，佢嘅技藝融合咗閩粵流派嘅精髓。我哋請嚟施志明博士為我哋解構呢門手藝，點樣喺香港呢片土地上邊落地生根、融合發展，甚至弘揚到海外。香港咧作為移民城市啊，咁所以咧好多文化上嘅嘢咧都係因人而來就因人而往，所以啦，我哋一啲傳統嘅工藝上面都呈現咗呢一種情況嘅。例如話我哋所講嘅神像雕刻嘅工藝啦，其實我哋香港最主要有3種流派，一種我哋所講嘅廣東宮啦，另外亦都有福建宮同埋寧波宮。而呢3種其實正正就面對住唔同人嘅需要、唔同人嘅審美觀嘅。我哋最簡單嚟講嘅話，廣東宮咧其實回應咗我哋叫做本地族群，例如話我哋嘅宗族個祭祀上面，又或者係喺一個信仰嘅祭祀上面，我哋會用到呢個廣東宮嘅技藝去滿足佢哋祭祀上嘅目標，例如話佢哋拜天后啊等等嘅神靈。而水上人族群嚟講嘅話，都係沿用住本地嘅工藝。而另外外來嘅我哋所講嘅福建宮或者寧波宮嚟講話咧，就牽涉到一個我哋叫移民嘅問題。例如話客籍嘅人士嚟到嘅時候，佢哋會將佢哋傳統嘅地方嘅一啲所謂嘅審美嘅特色，亦都帶到嚟香港咁樣嘅，從而慢慢亦都有一個叫做融合嘅現象。而呢種融合嘅現象嚟講嘅話，去到今時今日啦，其實亦都會變咗我哋所講嘅香港風格。伴隨住香港嘅發展，亦都衝出香港，弘揚海外。咁呢一個亦都係神像雕刻工藝我哋值得去講嘅一個地方。理論嘅源流最終都要落喺匠人嘅雙手上邊。當時代嘅巨輪不斷向前，總會有人選擇逆流而上，緊握住傳統嘅根。蕭炳強師傅就係呢份堅持嘅守護者。佢嘅工房隱藏喺城市嘅喧囂深處，濃縮咗香港神像雕刻嘅歷史同溫度。對蕭師傅嚟講，呢門手藝唔單止係畢生嘅事業，更加係童年嘅起點。當我哋問起佢係點樣踏上呢條路嗰陣時，一切都要由佢細個嗰陣時講起。我係蕭炳強，合強昌記嘅神佛像雕刻師傅。嗱，嗰陣時我就8歲。8歲就喺屋企就同一個同屋嘅細路仔有啲爭執，咁我阿媽就梗係幫人哋，咁啊鬧我，咁啊鬧咗我走咗落去我老豆嗰度，咁啊坐喺度睇佢做嘢，咁佢嗰陣時咧就做嗰個開個眼口面咧，佢就十分鐘之內佢就做到，佢唔俾我掂嗰啲刀咧，嗰陣時細嘅，咁我話睺佢去咗打麻雀。咁就喺地下執咗個4方木，佢係照佢咁啊，挑咗個眼口皮出嚟咯。咁就收埋，等佢翻嚟望下佢咩樣，咁啊見到佢好開心喎，贏咗麻雀喎，俾佢睇下。睇完之後，佢就更加笑得燦爛啲咁。後來就開始教我做嘢啦。要真正了解呢門手藝，首先要識得睇當中嘅功夫。由一嚿平平無奇嘅木頭，去到神像嘅雛形，到底中間隱藏咗幾多繁複嘅工序？蕭師傅將會為我哋逐一拆解，行內人係點樣透過開面、打杯呢啲步驟去鑑定一位師傅嘅深厚功力。最重要咧就係嗰個木咧，而家如果我哋用一個圓形嘅完整嘅木咧，
一啲樹枝咁樣咧，佢就好容易會裂開。嗱，你一見到啲木紋咧，呢棵樹咧就有即係呢度只係1/4，棵樹係咁大嘅。咁我就攞咗呢個角出嚟，點解會咁樣攞咧？因為嗰個木收縮咧，如果佢個木成支木去收縮嘅時候，個心佢會向個心嗰度咁裂開，佢收縮係咁嘅，乾咗咁咪裂開咗咯。咁如果佢冇咗個心咧，咁佢收縮咧就會向呢兩邊收縮，佢就唔會裂開，最多係少少變形嘅。咁咧，我哋行內咧啲嘢叫做去心木。咁仲有一個方法咧可以避免嘅。咁我做完之後咧，將成個神像入邊畫空佢，咁佢就避免咗會裂開。即係個原木啦，然之後焗乾咗之後攞1/4咧，就好似喺一個西瓜切開咗4/4咁樣佢圓咁啊。咁我哋要整理咧，將嗰嚿木咧就做翻4方。咁跟住咧就畫線咧，譬如我哋要嗰個坐像。咁我哋個頭咧係佔1/5咁啊，坐喺度，咁就畫咗1/5，然之後嗰個凳腳個座喺邊度，嗰張凳嘅位喺邊度畫晒之後咧，就用鋸嚟鋸走唔要嘅地方。舊時咧，我哋就用斧頭用嘢慢慢鑿開佢。咁而家因為有高科技，咁啊鋸到啱啦，然之後先至再鑿，叫做打胚。打胚就做咗一個樣出嚟。打胚之後咧，佢唔會呢啲三紋啊嗰啲唔會好靚唔好直嘅，就有啲木紋咧，啲木刺仲飛起晒。咁啊做好晒之後，做咗個樣啦，做咗個頭擺喺邊度，隻手擺喺邊度，向邊個位，咁咧就再轉一個位叫做收光。收光咧就將嗰啲細節啦，啲衣紋嘅細節啦，全部係整理好同埋整翻滑嘅。因為打胚嗰陣時係唔滑嘅，個面係一忽忽咁樣。咁啊整翻佢滑同埋平整晒之後咧，就打磨啦。最後就開個面，開個面係最關鍵。當我哋做好個木像之後咧，跟住落嚟嗰個工序就係上底漆。上底漆嘅目的咧就係要將嗰啲木嘅纖維嗰個木眼咧，即係嗰個窿嗰啲咧，就將佢全部塞滿咗，做到佢令好似一個玻璃面咁樣。然之後我哋先至再進行第二個工序。跟住咧，我哋就會用一啲灰咧，用一啲灰開咗之後咧，就泵落去個針筒入邊，用個針筒咧就擠嗰啲灰出嚟。嗰啲灰咧就係跟住原先我哋畫好咗嘅雲紋啊、龍紋啊，同埋一啲花紋咁樣行一條線，令到佢有一個凹凸感嘅。咁啊底漆乾咗之後咧，大約係4至5個鐘頭咧。嗰個底漆乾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一塊一塊金箔貼上去啦。貼咗上去之後咧，就用一啲筆將嗰啲金箔掃平咗佢，令到佢見唔到有一啲金箔飛下出嚟咁樣咧，就 OK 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進行上彩色嘅。最後嘅工序咧，我哋就會畫眼啦、畫眉啦、畫口啦。呢個工序咧係最重要嘅，成個神像嘅神髓係點樣咧？就靠呢一部分嘅。咁我哋開始畫眼之前咧，就首先畫咗個眼白先啦，然之後咧就會跟住嗰個眼型畫翻啲眼線啊、眼眉啊咁樣，最後就畫個嘴啦。個嘴就都好重要嘅，有冇笑容咧就全靠呢個部分嘅。神像咧，如果需要種鬚嘅時候咧，我哋會種鬚嘅。咁我哋用嘅物料咧，現代咧就用尼龍啦。古代咧就係會用麻嘅，因為麻本身係白色嘅，如果要黑色嘅時候咧就會染黑啦。咁我哋種鬚之前咧就會喺嗰個神像嘅嘴唇兩邊咧，同埋下巴啦，同埋耳仔兩邊側邊就轉咗個窿先。咁然之後咧就將成執鬚種咗落去咧就完成嘅。嗱，廣東人入葬咧就係會用金長銀葬，佢做到佢將個五臟做咗出嚟，心肝脾肺腎同埋條腸嘅做出嚟。金腸咧就係嗰個大腸啊，佢用金嚟做嘅。咁其實其他咧心肝脾肺腎咧，佢就做銀嚟做嘅。咁佢用銀嚟做咧，佢上邊咧做咗好似三架咁樣嘅，一個鐵線衣架咁咧，底下咧就掛咗嗰個心肝脾肺腎咁五個喺度。工序之外，另一部分係欣賞嘅藝術。神像雕刻有唔同嘅流派，例如廣東、福建、寧波3個流派各具特色。對於一般大眾嚟講，應該點樣去欣賞一尊神像嘅精妙之處？
又點樣分辨唔同流派嘅風格同神韻？蕭師傅將會教大家一啲入門嘅技巧。呢一尊呢，就係呂祖師，即係百幾年前嘅廣東功嚟嘅。廣東功呢，就注重嗰個線條係好簡單，同埋呢，佢有一個坐喺度有個叫功架。咩叫功架呢？你見到呢隻腳呢，就縮埋去嘅，呢隻腳係硬咗出去嘅。如果係福建功呢，佢就唔會咁樣擺嘅。福建功嘅要求係坐得好正嘅，就係好似呢啲咁樣啦，就係福建功。福建功佢左右對稱啊，同埋企得好正，同埋咧福建功嗰個衣紋啊，嗰個衫嘅接紋咧就比較誇張嘅。咁廣東功咧個衣紋咧就簡單好多，呢個係最大嘅分別。咁至於凌波功咧同福建功咧又有啲唔同。凌波功咧，譬如呢個佛像咁樣，佢啲三紋咧就好有層次嘅，同埋好有規律咁樣做出嚟嘅。咁如果係福建功咧，佢就唔會咁樣嘅。凌波功做嗰個佛像嘅比例咧，呢個頭呢個位咧係佔全身嘅7.5%嘅，呢個係最啱嘅比例。同埋個膊頭幾闊啊，膝頭幾闊幾深啊，全部有晒規格。呢個係凌波功嘅特點，而福建功同埋廣東功係冇。咁仲有一個係武將咧，就係最大嘅分別。呢個就係凌波功嘅武將。咁佢啲盔甲咧就做得好靚嘅。咁佢呢個咧就係按照舞台劇嘅盔甲嚟做。咁呢個凌波功咧，佢啲盔甲咧係挑得好精緻啦，同埋佢擺出嚟咧，你見到嘅轉一個圈，你見到佢個動態嘅，有個動感嘅打側咁樣企嘅。呢個咧就係福建功。福建功咧，因為佢哋嗰個神像拜嗰陣時，佢要求成個企喺度正嘅，左右對稱，唔會有動態嘅。後期嘅福建功咧就會有動態，呢啲係早期嘅。咁其實神像仲有一個咧係最重要咧，係咁樣咧。如果佢有少少動感咧，個神像係生猛好多。如果佢直接咁企喺度咧，係呢個童子咧，佢個頭側側地啊，成個身咁樣扭咧，就係嗰個活潑好多。凌波功嘅佛像咧，佢係成個面係飽滿嘅，包括呢啲位置咧，個嘴咧，嗰啲係唔會凹到好犀利。因為呢個咧，其實佢係唔會凹好多，因為燈光嘅問題咧，所以令到佢好似好凹咁樣。其實就唔會好凹嘅。咁要做呢個笑容咧，只要將個上嗰個嘴角咧翹起上嚟咧，佢就會笑嘅。咁呢尊地藏菩薩咧就係好特別嘅凌波。凌波功最特別咧就係所有嘢拆得甩嘅。頂帽可以咁擺翻落去，呢個就最特別嘅。咧混合咗之後咧，我就將佢變成我嘅特色啦。咁就做到去澳洲嘅 Sydney 啦、三藩市啦、溫哥華啦，同埋喺內地嘅五華紫金嗰邊都有我嘅手工嘅。喺工作室完成嘅作品，只係完成咗佢嘅一半。當神像被安放喺廟宇入邊，接受信眾嘅香火，佢嘅神韻更加活現。我哋跟住蕭師傅嚟到青松觀，呢度安放住佢多年前嘅作品，由工作室嘅草圖、半成品到殿堂上邊嘅成品金身，蕭師傅將會為我哋親自解說一件作品喺真實嘅環境入邊係點樣展現佢嘅神髓同氣魄。咦，蕭師傅啊，哇！呢一個福德宮笑容滿面，執到金咁，好開心喎！有冇啲古講下呢個？咁咧呢個咧，我做嗰陣時都好開心啊，所以個人特別開心。咁呢個咧就係最大嘅特色咧，就係佢輕，14個 kilo 多啲啦。咁係用咩物料做嘅咧？就係鐵胎漆。鐵胎漆咧就係用麻布加菱布，再用生漆嚟包佢出嚟，大約成個厚度係咁厚啦。做嗰陣時咧，我揾唔到咁大堆泥，因為香港好難揾咁大堆泥。咁我就買咗啲發泡膠嚟削咗個樣出嚟，先至用一啲生漆嚟包。包完之後咧，咁啲表面呢啲花咧，我就係用一啲嗰陣時買到一啲厚啲嘅膠地板，用膠地板嚟標咗嚟擠咗落去。咁我就唔用傳統嘅生漆灰嚟印出嚟，因為印出嚟個 detail 係冇咁靚嘅，一標出嚟係靚好多。
咁樣呢隻手咧就係另外擺落去咧，又摔落去嗰個金都係另外擺落，全部拆得甩嘅。咁有部分即係用翻我嘅慣用嘅廣東功、福建功加埋個盤。好嘢。技藝嘅價值備受肯定，但現實嘅挑戰就從來冇停過。隨住時代變遷，仲要面對機械量產嘅巨大衝擊。呢門依靠雙手溫度傳承嘅技藝，正正迎嚟最嚴峻嘅考驗。嗱，如果我個人嚟講呢，一路到而家都冇乜挑戰，即係我仲可以維持到有生意同埋可以揾到食。但係如果成個行業嚟講呢，就係幾乎係冇咁滯。所有而家出邊賣嘅嘢呢，幾乎係99%都係喺內地過嚟嘅。其實香港嘅需求呢係冇少到嘅，係最主要嗰個市場嘅份額呢，比內地嚟嘅產品吸收咗，所以就對本地人做出嚟嘅需求就少咗。同埋同一樣嘢呢，因為本地嘅生產唔多，因為冇咩人做噶啦。而家我都希望揾到第二個幫我手一齊做，但係揾唔到，揾到而家都揾唔到。面對市場萎縮同機械化生產嘅衝擊，蕭師傅並冇固守原地，等待浪潮將佢淹沒。相反，佢喺最深厚嘅傳統根基之上，去揾新嘅可能。佢將雕刻神明慈悲同威嚴嘅手藝，轉化成雕刻人間嘅生活百態。佢手中嘅刻刀唔單止可以創造神聖，亦都可以雕琢日常嘅趣味同美感，令呢門百年手藝揾到一種同當代對話嘅嶄新語言。因為講翻5年前呢，有一個中環有一個博物館呢，係一個慈善團體嚟嘅。咁佢係揾我做一件嘢喺嗰度展覽，同一個年青嘅木工一齊合作。咁我做咗一件出嚟，咁我就將嗰個陳家祠嘅大廳挑咗落去嘅。咁啊，另外呢，就有個 idea 啦，就將個櫃挑埋落去陳家祠入邊嗰個茶几嗰度，咁啊變成一個時空穿梭。你唔知有畫先定有個櫃先咁樣。咁啊後來呢，就都好受歡迎。咁跟住呢，佢哋就揾我做一張麻雀台。咁張麻雀台咧就任我發揮嘅，咁我就利用一個當時嘅 idea 咧就係咁咧，佢就問有乜嘢可以同英國同香港拉得上嘅，因為諗到跑馬，咁於是乎4隻台腳咧就用馬腳，啲凳腳全部用馬腳，咁就做出嚟個效果又好好，咁我哋繼續向呢個方向走，即係我就希望個定位係我嘅作品將來會係一個時空穿梭嘅作品嚟嘅。咁就後來有一個咖啡檔啦，咖啡店揾我做一個鏡，有一個設計師就想話做一個龍。咁初我以為佢做一啲龍鳳咁啊，好簡單，俾個圖嘅。原來咧佢好有要求，佢話嗰條龍咧係要翹住塊鏡嘅。咁啊最好就有啲 idea 擺落去。咁啱啱有4條龍啊，咁個意境就好好嘅，4小龍。飲咖啡食意粉咁樣創作出嚟。將來我仲有啲創作嘅，而家仲傾緊嘅。要為傳統注入新生嘅力量，唔單止要創新，更加需要有人接棒。呢份責任依家就落咗喺蕭師傅個仔身上。喺木屑紛飛嘅工房入邊成長，耳濡目染嘅係一種對木頭、對傳統嘅深厚情感。但係喺呢個時代，點解佢會甘願選擇接過父親嘅刻刀，踏上呢條一啲都唔容易嘅路呢？其實我覺得都係緣分嚟嘅，因為我一開始由細到大都係接觸呢行啦，但係就冇諗過話翻嚟即係幫爸爸手啊，接手呢行嘅。但係即係都係源於一場意外啊！咁佢哋變咗完全做唔到嘢嗰一排。咁我就決定我喺出邊以前做 sales 啦，咁就翻嚟幫佢哋手咯。係啊，呢個就係我翻嚟嘅主要原因。佢對我就唔係好嚴格，佢都俾我自由發揮空間都多嘅。係啊，同埋佢主要係俾我偷師咯。
佢真係落手落腳教我咧，就可能未必有我佢自己做緊嘅時候，我喺側邊睇學到嘅嘢咁多。咁我哋主要而家嚟緊發展都係做啲重修啊工作咯。咁同埋最主要就係我覺得係想宣傳去俾多啲人認識到原來香港仲有呢一個行業喺度做緊喎。咁所以我哋都喺10年前就開咗 Facebook 啊、IG 啊嗰啲，就希望去即係融入多啲唔同嘅群體啊，俾更加多人知道我哋嘅存在啊，去令到呢一個行業唔會喺香港度消失咯。係傳承係雙向嘅流動。當見到年輕嘅雙手終於肯接過自己嘅手藝，作為父親，心情又係點樣嘅呢？呢份傳承令到原本孤獨嘅堅守變成咗2代人溫暖嘅同行。蕭師傅對於阿仔嘅接班又有啲咩說話想講呢？當我知道佢翻嚟幫我，決定翻嚟幫我嗰陣時咧，又驚又喜啊！開心嘅梗係啦，佢翻嚟幫我手，多個人幫我揾錢咯，錢由我袋做嘢佢做啦，咁啊最好。咁就驚嘅咧，就係驚住咧，第日我哋呢行真係冇需求嘅時候咧，或者俾 AI 打冧咗之後咧，咁佢唔知點算咯。我又幫唔到佢，我可能都唔喺度咧，即係驚呢個係好擔心嘅。我嗰陣時學就跟我爸爸學嗰陣時咧，因為我爸爸好嚴格嘅，咁多兄弟咧，淨係我跟到佢啫，個個俾佢鬧走。咁就佢一定要你跟足佢嗰套咁做。咁而家就佢翻嚟幫我嗰陣時咧，就佢冇可能接受到我呢套啊，因為而家年青人咧，佢有佢嘅想法，咁佢可能佢嗰套係好啲嘅，或者係佢嗰套係差啲嘅，但係我冇法子一定要佢咁做，唔係好似我爸爸嗰陣時咁權威嘅。我而家做爸爸唔權威得嘅，咁咧就好有陣時都有啲拗撬，咁就俾多啲佢自己發揮。但係最重要咧就係學到個基本功，就係最重要。我期望佢超越我咯，就係好簡單啫。你超越到我，好開心。咁我都明白，要超越你嘅方法就係做啲你未做過嘢，咁應該都唔難。有一嚿沉睡喺深山嘅木頭，經歷匠人無數嘅思考同雕琢，最終化身為安撫人心嘅神聖法相。木頭亦都可以由匠人手中轉化為其他日常物品，成為融入生活嘅藝術。呢趟奇妙旅程承載咗千錘百煉嘅技藝，更係2代工匠精神嘅當代詮釋。手藝嘅溫度喺2代人之間流傳升溫，連接傳統同現代，為呢座城市嘅文化記憶一刀一劃刻畫出嶄新嘅篇章。